Hello，你哋想食星哥呢50蚊嘅龍蝦，你哋點樣過嚟呢？咁咪搭地鐵咯。首先搭地鐵喺油塘地鐵站落車，就 A 出口直行，落樓梯就去到茶果嶺道直行。首先呢，揾到鯉魚門嗰個牌坊先，然後呢就沿住嗰個公園一路落樓梯。落咗樓梯之後呢，就到咗鯉魚門海鮮街啦。個鯉魚門海鮮街個地下呢，你睇清楚係紅色嘅，成條街紅色嘅。你沿住嗰個紅色嘅街一路行，行到中段呢，大約有個籃球場嗰度，就望到我哋海景㗎喇。如果你想嚟星哥呢度食飯呢，你希望你能夠儲存呢個短片。